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入嚟海和山，今日帶大家睇一睇呢個 G 單位天台，而家剩翻好多都係3座嘅20居路。咁入到嚟你見到咧向山靚山景，咁啊好開揚，好舒服。今日好天啊，啱啱中秋，萬里都有少少雲，不過就呢個 view 真係內園畫書。OK， 咁有個露台位啦。咁而家都係特色單位嚟嘅，天台特色單位嚟嘅。咁啊洗手間係左手邊，入嚟廳入嚟呢度啦，跟住左手邊就係個洗手間呢度。OK， 咁啊有埋浴室寶嗰啲裝置啊。咁你會見到佢個頂層高啲啊，係啦。咁呢邊就廚房緊廚。OK， 咁啊海華山標配啦。西門子焗爐啦。明火嘅，咁廚房有個窗，咁呢邊仲有西門子雪櫃，係啦，抽油煙機，西門子嘅洗衣機6公斤，8公斤洗，5公斤乾，電掣咧就係電錶位就喺呢度。咁都好多插蘇位嘅，你廚房都見到。咁佢下面睇埋咧有冰櫃，係啦。咁側邊呢啲，哇，好開心，零食櫃，垂直式，正啊！嗱，又話自己熟嘅，好正唔會嘈。咁啊，廚房、洗手間，咁跟住2間房，2房單位，都相當實用嘅。你上下架床，哇！睇下樓底幾高，望埋去。哇！真係冇得輸，頂層就係有優勢啊。OK， 咁主人房就係呢間啦。咁啊，呢度做咗4隻床、4隻半床啦。咁呢度有得出去嘅，望翻下面，係啦，好開揚，成個海和山望晒。咁啊，特色單位2房都唔多，咁啊仲有3房嘅，但係全部都係天台特色單位。咁啊3房19樓仲有1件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啊。like 呢條片 subscribe 啦，再有樓盤嘅簡介可以再帶大家睇嘅。多謝大家先。